今日係星期日，而家係3點鐘，我遲咗落嚟餵佢。今日食呢個都係菠菜吞拿魚。爸爸，我知道我同你嘅共同語言係乜嘢，就係個食字，食嘢個食。今日好好太陽啊，又唔係話好凍，今朝就大霧，而家個天又好清，哇！仲要係藍色天咯，幾靚啊！終於揾到佢啦，好，落去幫爸爸斟水。哎呀，八卦！好啦，落去幫你斟水，慢慢食啦，食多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呢個係我哋嘅共同語言嚟㗎。